原來咧，如果你就算工作表現良好，上司又非常賞識你，但係你同同事之間咧，可能都會發生矛盾嘅問題嘅喎。咁有一位黃小姐咧，就係嚟到請教咧，就係呢個相似就係咁嘅問題啦。佢啱啱加入呢間銀行工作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工作表現非常之好喎。咁經理咧亦好賞識佢嘅，咁仲話俾佢知咧，因為佢比較年輕啦，咁而且表現咁好嘅時候咧，佢亦唔想話太快咧就係升職㗎，叫佢慢慢嚟啦，按部就班咧，佢就會照顧住佢嘅。咁變咗咧，其他嘅同事咧，其實睇得出咧，上司對佢比較好啦，同埋咧佢嘅表現啊又非常之好啦，工作時間又好長啦，咁變咗同事之間咧就有少少矛盾啦。咁同事咧就開始係同佢離群啦，又喺背後可能係講佢一啲是非啦。咁佢自己心理上面就有一種陰影啦，時時都認住咧，好似係有人喺後邊咧就係講佢嘅閒話啊，一齊咧就串埋嚟啊對付佢啊咁。咁雖然咧佢係冇身體上邊嘅睇到嘅受傷啦，但係咧佢心理上面咧就係有好多焦慮啊，有好多壓力啊。咁嘅時候，佢應該點樣做呢？你係咪想知道結局呢？記得聽到最後啦！如果你係有類似嘅案例，或者係有法律嘅疑問，可以喺下邊留 comment 俾我，增長你嘅法律知識、法律常識。我係 Hannah Leung 梁律師，法律係非常之複雜嘅，我會用我嘅經驗嚟為你解答每一樣嘅法律問題。如果咧個老細對你係特別差嘅時候咧，咁算唔算係歧視呢？咁因為咧老細對你嘅態度咧喺法律上係冇一個要求嘅。咁即係話，如果只係佢態度唔好啊，或者佢同你講嘢大聲啊咁呢個咧喺民事上面咧，你係唔可以話係訴訟嘅。咁但係咧好多時，如果個老闆真係成日都係對你態度唔好啊，使到影響你心情唔好啦，同埋咧使到你成日都返工嘅時候咧就有恐懼感啊，或者有焦慮啊咁嘅時候啦，原來咁樣你係可以有一個工傷嘅案件嘅。咁因為係精神方面佢嘅影響咧，喺工作上面嚟講咧都係一個受傷嘅。咁如果話佢對你態度差，但係咧原來佢對你嘅態度差咧，不止於淨係或者佢語氣唔好啦，但係其實佢講到咧係有關呢一個即係或者性別啊、種族啊、年齡方面等嘅歧視嘅話咧，咁可能咧呢個咧就會係違法㗎。咁就當然要睇個證據方面啦。但係原來咧呢啲全部嘅對你嘅態度嘅問題咧，咁要睇下民事可唔可以係訴訟。但係咧喺工作受傷裏邊咧，你都係可以採取呢個行動㗎。譬如話係個老闆對你態度唔好啦，影響到你精神問題啊，你又有好多焦慮啊，自己即係唔再想返工啊咁嘅時候咧，咁當然若果你係去申訴咗呢個工傷案件啦，咁佢係會揾一個精神科嘅醫生啦，然後睇下咧呢個發生嘅經過咧係咪真正係影響到你呢個精神方面嘅問題啦，同埋呢個嚴重性有幾多啦，咁呢個咧都係你工傷嘅案件裏邊咧需要知道㗎。咁講到有一年齡歧視嚟講咧，咁好多人就話：咁我自己已經係60歲啊、70歲以上㗎啦，咁老闆咧就成日對我態度唔好，咁樣算唔算係年齡歧視咧？原來咧喺美國法律上邊嚟講咧，佢哋覺得咧就係40歲以上咧就已經算係年紀大嘅，咁即係話咧個要求都非常之高嘅。好多年齡歧視嚟講咧都係譬如咧新嘅老闆嚟到一個 department 嘅時候咧，就將全部嘅年紀大少少，即係40歲以上嘅員工咧，全部咧都解僱，咁然後咧先再請翻咧都係20零歲嗰啲好後生嘅員工嘅話咧，咁呢個咧就係比較好一啲嘅，可以話係年齡歧視嘅案件啦。咁如果咧佢係睇到你個公司裏邊咧係有好多員工咧都係超過40歲以上嘅話咧，咁雖然你自己咧可能係年紀係最大嗰一位啦，但係咧因為佢有其他員工咧都係40歲以上咧，變咗咧喺民事上咧你係好難咧就係攞到呢一個所謂係民事嘅年齡歧視嘅一個訴訟啦。咁如果咧你係返工做嘢嘅時候咧，你係感覺到咧個僱主咧係可能其他人做咧可以比較自由一啲嘅，但係個僱主對你嘅要求咧就特別高，或者咧特別挑剔嘅話咧，咁嘅時候咧，如果你覺得佢係所謂針對你嘅話咧，你喺法律上面有咩可以做到咧？
咁原來咧，如果係針對你嘅話咧，除非係有關呢一個歧視性係有關人權方面嘅問題啦。咁如果只係佢態度唔好啦，對你嘅要求特別高，對其他人咧係冇咁同樣嘅要求嘅時候咧，咁喺民事上面嚟講咧，都唔算係一個歧視嘅案件啦。嗱，咁如果咧你係因為你有投訴過被歧視嘅時候咧，僱主當然係唔可以因為咁嘅原因而炒你魷魚啦。但係咧你自己咧呢個僱員嚟講咧，你就要小心一啲咯喎。咁因為咧公司係可以有好多其他嘅原因啦，譬如你係上班嘅時間啊，或者係遲到啊，或者你係食午飯嘅時候耐咗啊，又或者你個表現唔好啊，咁佢有時會用好多嘅藉口咧，就係俾 warning 你之後咧。經過3、4次嘅 warning 啦，佢可能就可以解僱你㗎。咁嘅時候咧，你首先咧就係要睇下你個人事部嘅記錄啦，睇你以前嘅表現啦。但係咧好多時候咧要記得咧就係工作咧，我哋而家都係叫做 at will 嘅，即係話咧係隨意呢個僱主咧係僱用你㗎。曾經幫嗰位員工咧，就算佢係工作咗咧係好多年啦，20幾年嚟講啦，咁但係咧如果到最後咧，就係公司裏邊嘅人咧，就係話你係同佢哋嘅性格唔夾啊，佢哋係而家係唔需要你嘅時候咧，咁佢哋咧都係可以解僱你㗎。咁所以最緊要咧，你要揾嘅咧就係有其他嘅證人啦，可以證明啦你嘅表現啦。咁而且咧你自己咧就係要有一個好啲嘅記錄啦。咁如果你能夠將呢個發生嘅事件再記錄落嚟啊，同埋有好嘅證人嘅時候咧，咁你有機會咧都係有呢一個充足嘅證據咧嚟推翻㗎。嗱，如果我而家係投訴過呢個被歧視之後啦，就被公司解僱咗啦。咁其實以前咧，我一向嘅表現都非常之良好嘅喎。咁而且你可以喺公司嘅人事部嘅檔案裏邊咧，會睇到啦，全部都係冇 warning 嘅。咁樣對你會唔會有幫助啦？嗱，咁當然我哋講到證據嚟講啦，咁呢一個係一個好嘅證據啦。咁亦會睇下咧，你投訴完呢個歧視之後咧，幾時開始咧就係被佢係報復啊，或者係開始被佢去投訴你啦。咁呢個時間性咧，亦係另外一個好嘅證據嚟㗎。咁但係咧，如果你真真正正咧係犯咗一次係比較嚴重嘅問題嘅時候咧，而佢係有好好嘅理由咧係可以解僱你的話咧，咁佢係可以咁做㗎。嗱，咁譬如咧係一個揸車嘅司機啦，佢應該咧就係要有呢個良好嘅駕駛嘅記錄啦。咁如果咧佢一向都係非常良好駕駛記錄嘅，咁但係佢被投訴過之後咧，反而有一日咧佢係唔小心咧，就係引致一個嚴重嘅車禍，而使公司咧就係受咗好大嘅損失嘅話咧，咁公司咧係可以咧用呢一個原因咧就係解僱佢嘅。如果你投訴完係有呢一個歧視嘅問題之後咧，被公司解僱嘅話咧，咁到底呢個投訴之後同埋呢個被解僱嘅時間性咧係有幾重要啦？嗱，咁可以話到咧，如果你係立刻被解僱嘅時候咧，當然呢個係比較好啲嘅證據啦，證明咧就係你嘅投訴咧，可能就係引致你被解僱嘅原因㗎。咁但係咧，如果時間越長嚟講咧，而且公司咧已經有其他合理嘅原因咧，已經寫咗多次嘅 warning 之後咧，先至解僱㗎啦，變咗咧呢個係好嘅證據咧，佢冇呢一個報復嘅非法嘅行為喺度啦。咁原來咧，如果你喺工作上邊咧，係因為同呢個同事之間係有矛盾或者有摩擦嘅時候咧，呢個咧都可能咧就係會係工作受傷嘅一個原因咯。因為心理上邊咧，人同人之間啦，如果咧對你係唔好啦，或者使你離群啦，使你自己咧就感覺到咧憂鬱啊，或者係情緒上邊有影響嘅時候咧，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工作上面嘅一個問題嘅。嗱，好多時咧，你會睇到咧一個病徵咧，就係好似你係有時唔想返工啊，返工嘅時候咧會感覺咧就係有 anxiety 啊，就係好緊張啊，咁嘅時候咧，可能咧就係表示到咧你係心理上邊咧就係有一種影響㗎。嗱，咁樣呢個案件咧，咁最後咧我哋用呢一個心理嘅傷害咧，就作為工傷嘅理由啦。當然咧，到最後嚟講咧，案件咧都係可以順利咧就係和解到嘅。咁至少咧就係公司知道有呢一種問題嘅時候咧，都會需要係改變一下佢哋嘅編排啦。咁使到呢一位工人咧，到最後咧就係工作嘅時候開心好多啦，同埋同其他嘅員工嘅關係咧都係有好大嘅進展嘅。